魚蛋米粉湯啊！一陣我哋食啦喺度。好。點解啊？哇！呢處有間唐人廟啊，風調雨順。不過前面停晒車嘅。呢個天后聖母呢個天后。呢個天地。呢個觀音啊，喂先，呢時呢部車頂住，入唔到嚟。都熱啊！個太陽啊，上睇定。呢個好到大喺呢度啦，有咩晚會啊？嗱，春節新年快樂，就喺呢處。啲細佬喺度玩，細佬哥。佢嘅表演嘅。細佬哥係度 camping 啊，係住佢哋。